好多人話天然染髮都唔想識嘅，唔係㗎，教你一個新染法啦。用50惠天然海藻染髮，染1日，洗3日，染出嚟啊，同化學染一樣咁上色㗎，唔會揦到頭皮，又唔會敏感。睇下我頭，我自己染㗎，一支就用得，唔使溝嚟溝去，好方便。踩白髮多嘅位置，10分鐘遮白上色。再用50惠染色洗髮露，連續洗3日就可以鞏固髮色，就好似平時洗頭咁，邊洗邊染，洗完頭就補完色啦。睇下個頭摸落去好柔順，仲有個光圈添。女女今朝都問我係邊個 salon 染㗎，咁記住呢個新染法啦，髮色仲 keep 到3星期㗎。而家仲新出咗2中式染色洗髮露，50惠萬壽雷敦。